好啦，今次呢段影片咧，想介紹下Muse 呢個 platform 嘅。咁我先做一個好快嘅操作啦。Muse 呢個 platform 入到嚟啦，網址同之前一樣嘅 muse.sh.k.app。跟住咧入到嚟嘅時候，其實要做嘅咧就係撳 browse file。咁而家新嘅 platform 咧，新嘅 update 咧就係你可以一次過將所有關係你想比較嘅嘢咧都放晒入去。咁譬如而家就呢度就已經有晒啲CSV file 或者啲 EDA 數據嘅 file 啦，同埋有埋個 video 喺度，咁一次過放咗入去。咁佢已經 detect 到噶啦。咁Adobe 同埋 Samsung 都係可以處理到嘅佢。跟住一碌到嚟最低撳個 Apply Column Selection，咁就會入咗去。入到去之後咧，要做嘅咧就係校翻啱嘅日子啦。咁呢段片咧唔係26年7月2號㗎，呢段片係幾時㗎？呢段片係24年㗎，咁佢 detect 錯咗嘅。我 detect 錯咗咧，我咪揀翻24年6月16號啦。然之後個時間咧就用翻呢一個啦。咁如果唔知個時間係咩喎，咁你可以試下 capture 下都得嘅，揾呢個 OCR。咁有時候如果影片個第一版有個時間咧，咁基本上佢都即刻咧都揾到噶啦。咁於是乎就嚟咗呢度啦。OK，好啦，咁講下啲功能先。首先呢度可以改名啦。咁我個 primary dataset 咧係即係呢個 net one 嗰隻表咧，咁其實佢係右手嚟嘅。OK，咁而家改咗啦，右手。咁另外一隻咧就係左手嚟嘅。咁我就會睇到左手、右手數據係點啦。喺呢度一睇就知啦。好啦，跟住咧呢個 Y-axis 其實唔係好理想嘅，因為有啲 error 咧 distort 咗佢。咁於是乎我撳咧就做咧就係撳下佢。我將個 Y-axis 咧個 scale 唔使到咁大嘅。default 一開始就係10咁樣嘅，咁但係10又好似唔夠喎，我唔可以10.5啦，就成功咗啦。好啦，有咗呢個之後，咁跟住點做咧？咁我就碌翻上去啦。咁你可以喺度即時咧睇得到嘅，即係一路睇影片，一路睇個 EDA 數據咁。譬如我做啲簡單分析咁撳喺度啦。我想緊，原來係因為咧喺度幫緊手做緊呢樣嘢。落緊原來開始坐低咗玩啲 tactile 嘅嘢咁啊，上有落咧就可以咁樣去做呢個簡單嘅分析啦。咁樣好似好細喎個畫面，我撳個 full screen。咁個 full screen 咧就會變咗一個成個熒幕啦。咁你都可以將個左右 data 可能擺喺左右呢兩邊咁樣啦。呢個都係可以拉落嚟嘅東西嚟。咁亦都可以揀唔同嘅倍速去播放啦。咁就方便我哋做簡單嘅分析。好啦，另一部分除咗呢個簡單嘅分析咧，我哋仲可能想喺個圖表度做啲 marking 嘅喎。咁而家我哋呢度睇緊影片啦，我哋落去圖片咧，撳一撳藍色嘅箭嘴。藍色呢三個屬 button 咧，都係用嚟幫我哋咧喺個網頁度裝上裝落嘅，跳上跳落。譬如我而家咁樣跳落 graph，咁樣就跳翻上影片，咁樣跳翻落個 graph 度。好啦，呢條紫色線就代表而家影片播到邊啦。如果我覺得佢好阻住我就用綠色呢啲 button。頭先都試用過一個噶啦，所有綠色嘅 button 就代表同個 graph 有關，同個圖表有關嘅 button。好啦，我唔想睇到嗰條線喎，嗰啲 label 我都阻住我，攞走佢啦，或者淨係喺條線都 OK 嘅，擺條線喺度啦，咁樣係啦，得啦，或者線唔使咁闊喎，我就呢個 point 就呢個 point 啦，係得啦，擺咗喺度啦。OK，好啦，如果我想做少少 marking 喎，譬如我想睇下呢個下降呢度一路發生緊啲咩事嘅咁樣，就可以咁樣啦。好啦，第二次下降就喺呢度啦。好，我 highlight 住兩個下降先啦。highlight 咗兩個下降之後，我就想喺個影片裏邊 capture 翻啲相，咁我就用紫色呢個 button，撳一撳佢先。有 capture frames 硬照啦，同埋 capture 啲 GIF 嘅，即係啲動態畫面。我哋先 capture 咗個硬照先。好啦，畫面都冇咁快就 capture 咗噶啦，硬照係相對快啲。咁我將佢拉落嚟都得嘅，即係如果我想去擺翻低少少，我拉上拉落。如果我想 screen cap 成個圖，就可以有埋張相，我就將佢拉落嚟啦。呢個就放大咗，一樣啦。OK，我咁樣拉咗落嚟啦。OK。
好啦，咁啊，咁我想再睇得仔細啲啲 text 喎，我拉落去咧。咁我哋喺呢度就可以，亦都可以，你可以喺度加入啲嘢都未定嘅喎嚇。譬如佢而家喺度做緊啲咩㗎？玩緊 slime 嘅咁樣，係啦，我哋都係開心嘅咁啊。咁跟住有冇啲咩牽涉到㗎？牽涉到觸覺啦，呢個感官啦咁樣。OK，咁喺地點就喺呢度啦。跟住咧就加入去，咁呢個啲 tag 咧就加咗入去呢度啦。好啦，咁跟住下邊一個啦，亦都你可以做相對嘅加 tag 嘅動作。好啦，咁但係呢就咁睇張硬照咧，有時都唔係好知發生咩事喎，因為個 GIF 咧就可能會好啲啦。咁我試 highlight 咗，將 highlight 咗嘅地方變成個 GIF 先。咁個 GIF 咧，如果我想快啲就1秒一張咯，如果我想再快啲就總共 capture 3秒咧就夠啦。咁好啦，咁我撳個掣先。個進度係點㗎？咁喺呢度咧可以睇到個進度嘅。咁有兩個 GIF 咧，佢係 capture 緊嘅，暫時都係0%。咁我做咗10幾秒㗎啦。嗯，誒，得咗25%咯喎，已經。咁有數字喺度跳咧，就代表即都知道佢都有努力做緊嘢啦。咁佢暫時預計仲有分零鐘到咧就搞掂啦。去 capture GIF 咧就會需要嘅時間會耐啲，因為一來佢多啲圖片要 capture 啦，二來咧佢亦都會做一個動作咧，就係將啲圖片黐埋一齊，變咗個好似個動畫咁樣嘅形式。咁啊做咗50%喎，即係做完咗一個 tab 咯喎，應該係啊，而家準備就做埋另一個 tab，15%啦。OK。咁啊，預計1分30幾秒嘅頭先係，唔知係咪真係得啦？好，完成咗喎。好啦，咁啊，完成咗，唔知點解冇嘢出嚟嘅咧？咁呢個咧，你撳落去後邊嗱，jump to summary，你就會見到啦。睇翻晒啲 tab 下邊啦，咁啊開始玩 slime 啦。咁啊，佢一開始升完咧，就其實佢就收翻啲嘢，唔知跟住做咩咧咁。呢個啦，一路都係坐喺度玩緊 slime 嘅係過程嚟嘅。OK。咁就下降緊，都有啲喐動，你見到就係做緊啲嘢。咁啊，放大啲啦，咁就可以咁樣睇到啦。上面呢個啦，我放大啲啦，咁你睇到呢個行開咗喎，咁樣。咁如果你想睇多少時間，你就會睇到多啲嘢㗎。好啦，咁啊，呢啲就係基本嘅功能啦。今日咧就介紹到呢度先，咁睇下機會再繼續詳細講埋其他唔同嘅功能。